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啊。今日嚟帶大家睇兩個發展商全新嘅單位啦。翻嚟我自己最熟悉嘅區域係 Low Heat 啊。咁我身後就係 H Mark 啦。今日睇兩個單位，第一個單位咧係一個3房2廁，1040尺，叫價係90萬出頭嘅單位，跟一個車位嘅。而第二個係一個2房2廁，但係跟2個車位喎，反而嘅單位。所以我認為第二個單位係更加抵嘅啫，叫價70萬5度。咁我哋行2步路，其實就已經上到嚟呢一個 SoCo 嘅範圍啦。而家右手邊呢一度就已經係大堂嘅入口啦。咁但係我哋先去對面馬路嘅呢一座嗰度睇咗一個3房2廁嘅單位先。好啦，一開門大家見到呢一個單位，唔會話直接就喺呢一個走廊嗰度就望到屋入邊嘅範圍，因為佢有呢一個嘅玄關喺度，有呢一埲牆做遮隔，俾翻少少嘅私隱你，同時亦都可以好似佢而家 staging 咗咁樣啦，掛翻幅畫喺呢一度。隔離呢一邊咧就係一入口嘅 coat closet 啦，可以掛衫擺鞋，相對係比較深嘅，咁啊絕對足夠噶呢一個空間。然後喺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分開兩邊嘅，呢邊主要係主人套房，我哋轉頭先至再講，我哋睇咗生活空間嗰邊先。喺我哋過去生活空間之前咧，發展商連呢啲少少嘅空間都唔放過啊，做翻3個嘅層架俾你，可以喺度擺下少少嘅飾物啦。呢啲都係 SoCo 2期先至有嘅嘢啫，1期係仲未有嘅。轉頭我哋睇嘅單位就係1期，咁亦都包括呢啲亦都係啦，SoCo 2期先至有嘅設計。咁啊，而家做咗 staging， 大家見到如果擺翻啲靚嘅嘢喺度咧，都幾賞心悅目嘅。然後我哋講廚房啦，雪櫃唔孤寒㗎，做翻個大嘅單門雪櫃俾你，好深可以擺到好多嘢啦。下邊呢一個急凍嘅係拉出嚟嘅櫃桶式嘅，然後呢邊做翻一個華人最中意明火5頭 gas 爐gas 爐頭，牌子係 Bosch 啦。下邊呢啲櫃桶同平時嗰啲有少少唔同嘅，都係有一啲特色。咁大家中唔中意就見仁見智啦，可以俾大家睇睇。嚟到 Island 呢邊咧，都係佢俾翻一個我最中意嘅啦，單星盤俾我。其實對面呢度咧，如果俾我做 staging 咧，我會真係放幾隻碟喺度，俾大家展示下，可以喺呢一個位好簡單食早餐。因為其實佢擺咗啲巴凳喺度嘅，而家呢一度係。咁但係相信大家都唔會話要喺呢一個 Island 嗰度食早餐㗎啦。點解咧？呢邊有咁大嘅食飯空間，點解要屈就自己喺嗰個 Island 度咧？而家呢邊發展商就擺咗嗱1、2、3、4、5、6人台啦，真係連凳都擺埋喺度。我後邊走動嘅空間都仍然係非常之足夠。咁所以6人台絕對冇問題，佢呢啲凳壓榨啫，你擺張8人台啲凳拍埋去，平時應該都唔會有問題。然後我哋出去睇埋呢一個露台啦。嗱，出到嚟呢一個露台度，同大家講一啲衰嘢先啊，我好老實嘅。出邊呢條1號公路 Highway 1，隔離 SkyTrain 站 SkyTrain 路軌、火車路軌，最嘈嘅路全部都喺晒度。但係老實講，而家係咪真係嘈到白蘭工地咁款咧？我覺得更加似係一種 white noise， 純粹係嗰啲背景沙沙聲咁樣嘅聲音啫。因為我哋而家呢個樓層比較高，同埋都係有只係側側地對住，唔係完全對正呢條 Highway 1咧。我個人而言，我係真心我可以接受嘅喎，我係可以坐喺呢一度啊，睇下書，飲下咖啡。我唔睇書，我唔飲咖啡㗎。都唔知你講嚟做乜？前面大家見到綠色 TD 嗰度咧，就係一個 plaza 嚟嘅。背對住我哋嗰一間咧，就係 H Mark 啦，所以買餸非常之方便，係真係絕對唔會揸車過去噶啦。然後前邊呢一個工地將會係 SoCo 第3期嘅發展，第時喺右邊呢一度會有第4、第5期，但相信年份都係比較久遠之後嘅事情啦。然後我哋睇呢邊 living area， 而家發展商咧就擺咗呢一棵嘅植物喺呢度，所以個 sofa 就褪咗出去，就冇對正到個電視。如果我哋第時擺，一定唔會有呢個植物喺度噶啦。個 sofa 褪翻入嚟，對翻正個電視機嚟到睇啦。咁我哋而家望呢邊望出去咧，係向北嘅方向嚟嘅。然後我哋就嚟到睇我哋第一間嘅睡房啦。呢度總共有3間睡房，其實每間睡房咧都絕對係可以擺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兼3邊落床都冇問題嘅。然後呢邊衣櫃用翻趟門式嘅設計啦，比較慳位。佢就算連呢啲咁嘅 second bedroom 咧，個衣櫃都幾大喎。我自己一個人用都唔知點用得晒。好，跟住睇埋第2間嘅房啦。嗱，第2間嘅房咧，而家佢就佈置咗做一間書房，其實我覺得都好合理。即係我相信比較少人話真係3間房都要用晒睡房，除非你屋企有2個小朋友啦。咁
好 make sense 一間房攞嚟做書房，因為佢係一間正常睡房 size， 所以你可以做到真係成個老闆咁樣。後邊係有靠山嘅，大張工作台喺呢度，望住個風景咁做嘢。如果我喺呢一度做嘢啊，出片都快啲啊，真係。咁當然啦，因為佢睡房，所以隔離咧一定都有翻個衣櫃喺度嘅。全屋嘅 heat pump 冷暖氣嘅控制就喺呢一度啦。呢個位都係有一個好深嘅儲物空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單位嘅另一邊睇埋個主人套房先。喺主人房出邊呢個位做翻一個 full size 嘅洗衣乾衣機俾你，冇偷工減料嘅。然後呢度係客廁，用翻一個浴缸嘅設計。好，然後呢邊係主人房。而家佢 staging 嘅時候咧，就擺咗一張 queen size 床加兩邊床頭櫃。但其實呢邊嘅空間係仲有都幾多下嘅，所以如果你純粹想放一張 king size 床，其實一定得。好，主人房嘅衣櫃就當然係俾翻一個 walk-in closet 你哋啦。主人房嘅套廁啦，用翻一個 shower 嘅設計，然後鏡櫃呢度做翻俾你嘅，冇話嘥位啦。下邊櫃桶標準嘢都係好。咁基本上我哋呢一個單位就睇完啦。咁我哋睇嘅呢一個三房單位面積係1040尺，3房2廁嘅。佢而家發展商喺幾個樓層都仍然係仲有一啲嘅尾盤未賣啦。如果比較低層嘅話咧，大概係91-2萬左右起跳啦。呢一個價錢。管理費計翻咧，每尺大概係6毫子多少少嘅啫，喺新樓水平嚟講，絕對係合理嘅水平嚟㗎啦。呢個單位同頭先嘅單位係咪好唔同咧？一開門呢度，全部望晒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屬於一個731尺左右嘅兩房單位，700幾尺做到2房2廁喎，所以佢一定要係善用晒所有空間，包括而家企緊呢個位，其實屬於冇玄關嘅設計，但係側邊依舊做翻一個大嘅 coat closet， 好深嘅位俾你去擺翻嘢，唔會話連鞋都冇位擺嘅。咁佢冇浪費到玄關，一入嚟呢邊咧，所以就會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啲都係普通嘅櫃啦，頭先有開過俾大家睇啊，嗰啲亦都係一模一樣。雪櫃做翻個單門大嘅，唔逐個開，唔逐個講啦。啱啱嗰邊同三房差唔多。主要想講嘅咧係呢一個單位望出去呢一邊，向住正西嘅係。見到前邊係公園嘅範圍，所以呢個景觀基本上就係永久㗎啦，喐唔到嘅。而家大家喺呢一度聽唔到啲咩聲，出到嚟，佢對正公路嘅呢一個問題係嚴重過頭先嘅嗰個單位嘅。但係閂咗窗、閂咗門之後，老實講，你喺入邊你聽到任何聲音咩？入邊聽唔到咯，出到嚟就聽到。因為你一個單位一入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因為佢係第一次嚟呢個單位嘅啫，佢頭先一開門入嚟都係，哇！呢個景觀好唔同喎，因為你望唔到呢條路啊嘛，佢喺下邊你就望到前面嗰個公園啊嘛，出到嚟先至知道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呢邊咧係向正西嘅，但係如果你話係擔心西斜嘅話咧，其實上邊呢個位佢做得比較出啊，呢個頂會擋到唔少嘅陽光之餘，你影下呢個玻璃啊，見唔見到佢有啲藍藍地色嘅反光㗎？呢一個咧係喺呢一邊向西單位特登做嘅，呢種叫 low E 技術嘅玻璃。簡單而言就係擋住一啲會令你間屋熱嘅光線。好啦，咁去到睡房部分，我哋睇咗呢一間主人套房先。主人房嘅開積都係屬於比較市正嘅，但其實佢呢一個位係有少少向外斜嘅角度，呢一埲牆，因為配合翻大廈嘅嗰個外形啦。但我相信我如果唔講，你哋都未必喺鏡頭度睇得出佢有向外斜嘅。咁放翻一張 queen size、king size 兩邊床頭櫃，絕對輕輕鬆鬆冇問題啦。全部都係有冷氣出風口嘅，呢啲基本嘢唔講啦。呢個係一個 walk-through 嘅 closet， 呢個唔係靜止畫面，係俾我老婆去影下個 closet。好，主人套房呢邊 shower 啦，我嘅摯愛，然後少少鏡櫃嘅空間都唔會浪費，一定做埋俾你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可以過去睇埋第二間嘅睡房係點咯喎。頭先主人房喺呢一邊啦，
另一間房就會喺呢一邊嘅，所以佢哋係完全獨自分開，就唔會話夜晚嘅時候大家互相打擾到啦。咁喺呢一邊嘅呢個 corner 啦，洗衣乾衣機擺咗喺呢一度，唔會話係一個兩房嘅單位就縮水啊，照俾翻 full size 你嘅。第二間房喺呢一度啦，洗手間就喺正門口，其實嗰個方便程度咧，同一個套廁我覺得真係接近冇分別㗎啦。第二個嘅洗手間做翻一個 bathtub 嘅設計啦。好，第二間嘅房啦。其實都係唔細喎，呢一個位置佢而家冇做 staging，但係如果你話要擺一張 queen size 床，我覺得係一定擺到嘅喎。呢一個係佢呢個窗簾係好厚嘅，係呢種遮天蔽日嘅級別嚟嘅，完全係。但係廳嗰個窗簾咧，佢係做翻一種好似少少係可以 see through 嘅感覺啊！佢而家呢啲咧，驚啲僆仔咧吊頸嘅，一定整個棍咯。係啦，嗱，廳嘅窗簾放落嚟，就會稍為遮到啲西斜嘅陽光，但係唔會話完全 block 晒你個景觀咯都。呢個嘢好好玩，好好玩喎呢碌嘢。呢個單位唔大啦，兩房兩廁，730零尺，咁已經帶大家睇晒啦。呢一個單位最吸引嘅地方就好似我頭先講，佢個 floor plan 我真係俾足100分。佢做到冇走廊位、冇玄關、冇儲位，但係亦都唔會話冇位放鞋櫃，因為一入門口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嘅 cold closet 啦。佢可以做到咁實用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嗰個室內面積嘅尺數壓低咗，代表你管理費都交得少啲啊。呢一度管理費圍翻都係6毫幾至1尺嘅啫。然後最吸引嘅地方係佢呢個單位而家發展商叫價699900，包2個車位。頭先我哋睇嗰個90萬出頭嘅3房單位咧，只係包1個車位啫。而家呢一個2房嘅單位反而有多1個車位喎，咁係咪好吸引先？好啦，2個單位我哋都睇完啦。咁佢每一個月嘅管理費，除咗包最基本熱水啊、gas 嗰啲咧，仲包翻好多 amenities 嘅設施俾大家嘅。咁包括有一個室內嘅全籃球場啦、gym 房啊、音樂房啊，甚至一啲做手工嘅位置，佢都係有嘅。亦都有 party room 俾大家可以喺入邊玩下足球機啊、篤波、戶外 BBQ 嘅一個好大嘅露天平台，全部都係包晒㗎啦。咁呢個發展商佢唔係全部嘅尾盤咧，都有公開放喺 MLS 平台上邊嘅。所以如果大家係想知道最新最確切，而家佢仲剩翻啲咩單位係乜嘢價錢，記得要聯絡我，咁我先至可以同大家講翻啦。同埋如果你揾我，我仲可以同發展商可能幫你爭取到一啲特別嘅少少優惠咁樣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